守規矩嘅人咧，其實嗰個人係唔識安全嘅。你咩都驚晒得啦，你唔好同我講啦，唉，我心臟病，我就老衰嘅，你識幾個開車嘅？佢完全識規矩嘅，守晒規矩嘅。開車每一個叻嘅就係你最叻嘅，全中國你最叻得未啊？唔好講啦，我驚我心臟病爆血管啊！我驚我自己。再講啦，我查好多嘢，查得幾多啦？你中意查夠佢啦。我哋好多驚啦。我係教人全部啊，一定要教。你響社會生存，你就要。你唔聽就算數啦。自己先啦，自己都未得啦。你完全將所有嘅嘢，即係如果細蚊仔佢唔係做老師就冇資格教細蚊仔。你用你自己嘅生存嘅之道去教，用你嘅用心去教。得唔得冇嘈啦，爸爸？媽咪都講咗咁多次唔嘈啦，你就喺度嘈，煩唔煩人㗎？媽咪都話咗叫你唔好講嘢，你就收聲啦。